係啦，咁啊都講翻一個現象咧，就係點解新股又跌啊，或者黃金有時升升下又跌咧，就係最主要因為個股市下跌，一啲資金鏈嘅斷裂啦。因為咧股市下跌變咗咧好多，譬如持有黃金嘅朋友啦，可能就會沽出黃金，就喺個股市度補倉。咁亦都係咧有啲揸咗新股嘅朋友咧，話新股咧就係因為冇蟹貨啦，就算打仗啊或者係逆市嘅時間咧，其實佢哋都會升。咁但係咧去到咧個大市跌得比較多嘅時間咧，持份者咧就會沽翻啲貨出嚟。寧願將啲資金就代代平安先，咁啊再買一啲就跌得比較多嘅股份啦。咁所以星期一都提大家啦，個市反彈嘅時間咧，率先會反彈就係啲 AI 股份啦。咁所以見到咧 AI 股份咧呢兩日係彈得比較多啲嘅。咁啊尤其是出龍蝦嗰隻啦，咁大家都知啦。咁但係龍蝦呢樣嘢咧，開始咧市場上亦都有啲嘅聲音就講翻啦，養龍蝦好貴喎，因為大家咧都係擔心嚟緊好多人嘅工作會唔會俾啲 AI 去取替嘅。咁但係暫時嚟睇咧，嗰個 AI 嘅成本咧，譬如你養隻龍蝦幫你做嘢咧，其實個成本都唔平喎。咁所以咧短期嚟講咧，應該就冇咁快可以完全就取替人手嘅。咁所以而家咧就係嗰個市場咧就係炒緊呢啲消息啦。